好，繼續翻嚟。嗱，咁我哋早前咧都同大家講過咧，佛法係涉及到所謂嘅改變或者修復。咁我哋佛法修行真正要改變嘅，又改變啲乜嘢咧？咁我哋喺呢個片裏邊咧，同大家咧係去分享一下。嗱，咁其實咧，佛教真正改變嘅咧，就係人嘅內心。咁由於咁嘅緣故咧，我哋考慮到一個問題，我哋經常都好多時會係誤解咗嘅。咁我所以於是乎咧，呢度咧，從帶出嚟同大家咧係重新咁樣去了解一下。嗱，咁既然佛教真正改變嘅就係人嘅內心嘅時候，所以咧佛係慈悲啊嘛。因為佛嘅慈悲，所以咧佛法唔係一種嘅懲罰。佛咧就以慈悲去接受眾生嘅，又去攝石咁樣去接受所有眾生。所以當好多時咧，我哋講到因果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啲人就誤解咗啦。因果呢樣嘢係咪一種嘅懲罰咧？原來唔係啊！佛之所以講因果，唔係講緊一種懲罰啊，因為佛係慈悲接受眾生嘅，唔係嚟懲罰眾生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係要令眾生咧離苦得樂噶嘛，呢個就係佛法嗰個重要所在喺度。咁佛以大悲去接受所有嘅眾生，於是乎咧，唔係一種嘅審判。佛法帶嚟，所謂講到因果嘅時候，好多時啲人會跌落咗陷阱，因果報應好似係一種嘅審判或一種嘅懲罰，並非如此。因果並唔係一種懲罰，亦都唔係去話淘汰某一個人、淘汰某一些人。而係咧，因果之所以帶出嚟咧，就係俾眾生睇到我哋因為無明啊，於是乎我哋做咗好多個痛苦，所以咧係佛以一個慈悲嘅心嚟救度大眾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所謂佛法嘅慈悲，反映慈悲嘅一面。當佛講到因果嘅時候咧，佢唔會話係用一種他力去懲罰我哋，而都唔係咧係一種講緊嘅一種神嘅意志一樣去作一個裁決，並非如此，而係咧指出一樣嘢就話，我哋嘅行為啦，我哋嘅語言啦，甚至乎我哋嘅每一刻嘅心念啦，咁其實每一樣嘢咧都係好自然地有咁嘅因，於是乎感染翻佢嘅果。假使依家我哋種咗呢個苦因，呢個苦果就將會成熟。無論我哋行為、言語或者心念都好，呢個係好自然嘅規律。有咁嘅因，自然有咁嘅果。咁如果種咗一個樂因嘅時候，喺我哋講緊嘅行為啦、言語啦或者心念當中，如果係種落啲樂因嘅時候咧，自不然咧個樂果咧係將會出現嘅。所以我哋得到個重點，好明確嘅信息就話。我哋講談因果嘅時候咧，我哋唔係講緊一種嘅報應，或者甚至乎一種報復，或者一種審判，或者一種懲罰。而所謂因果咧，係講緊個道理就係講緊嘅緣起法。因果係講緊嘅緣起法，因果都喺緣起當中。另一方面一個重點就話佛係清淨，好多大家都聽過啦，佛係清淨嘅。佛嘅清淨咧，代表住乜嘢咧？佢唔係虛偽。人可能係虛偽，可以係虛偽。佛嘅清淨一面咧，係反映出咧，佢唔存在一種個虛偽。所謂嘅清淨咧，係並唔係咧局限於所謂嘅外表嘅莊嚴。外表嚟講扮演到係好莊嚴都好。其實咧，如果內心裏邊我哋離唔開一樣嘢，我哋莊嚴嘅當然咧，我哋如果離開唔開我哋所謂嘅貪，我哋嘅執着，我哋嘅慾望，我哋唔離開我哋嘅親恨心，我哋唔離開我哋嘅痴心妄想，其實外表嘅清淨其實意義並不重要咁所以反而咧，我哋所講嘅清淨唔係指外表上面嘅清淨或者莊嚴，而係指咧我哋內在呢種覺性，呢種覺性咧係離開咗貪。離開咗親同埋離開咗痴，呢個先至為之清淨。
咁所以當我哋講到清淨嘅時候，並唔係表現出我外表着得幾咁莊嚴啦，我哋嘅形象咧係幾咁端正，我哋所講嘅説話幾咁好聽，幾咁悅耳都好啦，或者甚至乎我哋表面上我哋持戒係持戒得好好啦，我哋戒律係好清淨啦，我哋外相咧係做得好恭恭敬敬，咁呢啲咧清淨咧並非係局限呢啲地方。而係講緊嘅，如果我哋心裏邊，我哋內心裏邊依然咧係充滿咗呢個貪執、貪戀、執着同埋慾望，呢啲種種咧係非常之熾盛嘅時候，甚至乎我哋嘅憎恨心係暗藏咗喺裏邊。我哋表面上好好，但係裏邊咧暗藏咗啲憎恨心，甚至乎咧我哋好多時咧係以上嗰兩樣所謂貪心、執着或者憎恨，我哋咧係不知不覺嘅對於呢樣嘢。完全唔知嘅，咁呢個所謂嘅愚痴。愚痴講緊嘅愚痴不覺嘅意思咧，就係唔知道剛才所講我哋呢種慾望同貪念幾咁熾盛，我哋亦都不覺我哋暗藏咗呢種種嘅憎恨心，我哋唔知嘅，所以叫做愚痴者，就叫不覺啊嘛，唔知道呢兩樣嘢存在，即係話對於我哋嘅貪心，對於我哋嘅憎恨，完全都不知不覺嘅時候，呢個叫愚痴。咁喺咁嘅情況底下，外表上點咁莊嚴都好啦，其實唔係我哋所講嘅清淨。佛陀所講嘅清淨咧，係講緊內在呢種清淨。真正嘅清淨咧，就話我哋嘅心咧離開咗一啲嘅污染啦，我哋嘅意念咧離開咗一啲嘅傷害自己、傷害別人啦嘅意念啦，我哋嘅見地要離開咗所謂嘅顛倒。呢個咧就所謂真正嘅清淨。重新講一點就係重複一點就話，真正嘅清淨就係心離染着，意離傷害，見離顛倒。呢個就係所謂真正嘅清淨所在。呢個就第二個重點。另外仲有一個重點就話佛係講緊乜嘢啊？佛講緊一種正見啊，正見。正見嘅意思咧，我哋所講緊嘅自在解脫自在解脫啊嘛。其實呢種咁樣嘅正見咧，自在解脫咧，我哋千祈唔好誤解喎，以為一種叫做放逸同埋縱欲喎，並非如此喎。自在解脫唔係話我哋為所欲為嘅喎。咁所以一切修行嘅根本咧，係在於我哋嘅見地係正確。見地正確係講緊乜嘢咧？心行端正，行止同智慧相應。咩叫做心行咧？心行意思就係我哋嘅心嗰種嘅活動嘅模式。呢個講緊係咩啊？心理嘅狀態。心行要端正，我哋裏邊嘅內心嘅心理狀態咧要係端正。呢個講緊我哋內在。行止咧就係講緊嘅行為啦、舉止啦。其實講緊呢個咧就係即係講緊心理狀態。而家呢個講緊係生理狀態底下嘅，或動或靜都好啦，都係與呢個智慧相應嘅。所謂咧，身心都係與智慧相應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正確見地。咁而一切嘅修行嘅根本咧，其實我哋修行根本唔在於咧，你學咗幾多個法門，有幾多個法門，修咗幾多個大嘅高深嘅法門，亦都唔在於一啲嘅名相嘅高深。譬如你喺唔同嘅名稱啦，唔同嘅呢啲咁樣嘅名相啦，我哋好多時咧係將佢咧係分開呢個高低啦，或者深淺。其實咧唔在於呢樣嘢，亦都唔在於咧係呢個見地，而在於係乜嘢咧？在於我哋呢個所謂見地。剛才所講緊嘅，無論你學過幾多法門，學過幾多高深或者係好出名嘅嘢，而係在於咧我哋嘅見地咧唔會出錯，我哋嘅發心唔會偏差。發心講緊發心，即係講緊我哋嘅動機。我哋修行，我哋學佛嘅動機，我哋見地當然我哋唔會錯啦。我哋唔好喺見地上出錯。我哋嘅動機唔好偏，我哋嘅行持，我哋行為就唔可以咧行於呢個係不正之道，即係我哋所講嘅邪道。而見地如果偏離咗嘅話咧，其實我哋見地當一旦偏離嘅時候咧，我哋嘅修行咧就好容易咧係入於邪道噶啦，入於歧途啊！行歪咗啊！我哋嘅見地偏離咗，我哋行歪咗路。呢個咧就係因
我哋因為知道因果不虛，知道輪迴嘅痛苦，知道以慈悲為道，我哋知道空性當中咧，一切咧都係猶如一場戲論一樣，一種把戲一樣，都係虛幻。咁呢個咧就我哋嘅見地咧就唔會偏啦。除咗見地之外咧，我哋講緊嘅發心，發心我講緊嘅動機。嗱，動機如果我哋被污染嘅時候咧 ，OK， 我哋動機被污染咗啦。其實反映都係咩咧？反映出咧就話，我哋喺現生當中咧，我哋去修行一啲嘅善法，表面上你係善嘅，咁其實我哋個動機係污染咗、受污染嘅時候，呢啲咁嘅行為咧，其實可能咧會形成咧係一啲嘅輪迴痛苦嘅因喎。咁當我哋心行端正嘅時候，我哋嘅動機、我哋嘅發心唔係為咗名，亦都不為利嘅時候，我哋唔係為咗係爭呢個輸贏、爭呢個高低，亦都唔係為咗去提升我哋呢種自我嘅時候咧，咁唔係為呢樣嘢，而係追求一種離苦得樂嘅時候，或者係自利利他嘅時候咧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正確嘅動機、正確嘅發心。另一方面，我哋睇緊行持。行持如果係亂咗嘅話，我哋喺修行實踐上面係亂咗嘅時候，我哋所學到嘅嘢咧，我哋所修學所得帶來嘅咧，好難得到一種嘅結果嘅。我哋喺行止，我哋所講緊嘅行為舉止當中咧，我哋唔能夠同呢個應該咧就與呢個智慧去相應噶嘛。我哋喺呢個行住坐臥當中咧，我哋念念都要觀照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外表嘅行為，我哋行住坐臥即係外表嘅行為，我哋喺內心裏邊咧，我哋係時刻都係能夠觀照我哋自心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喺呢個花花世界當中，我哋嘅心係靜嘅時候，於是乎我哋無論我哋喺乜嘢地方在處處都唔會迷失嘅。咁所以我哋總結一句説話就話，佛法並非咧係將人變成宗教人士，而係咧改變成為一個更加清醒、更加慈悲、更加自由嘅人。呢個就係佛法。